好啦，大家晚上好啊！今日點解個鏡頭咁歪嘅呢？因為呢，今日我要利用呢個萬年滷水啦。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呢？就係呢個滷水拼盤啊！豉油皇呢個豉油皇豆芽就滷水拼盤，咁呢就點樣整呢？咁啊，首先要滷水一定要啦，係咪？咁呢喺滷之前呢，咁我介紹下啲材料先。咁啊，首先呢就有呢個係等等啊，俾大家睇下。首先呢就有呢個豬腸啦、紅腸啦，咁啊豆芽就唔使介紹啦，係咪？咁今日呢我仲會加啲韭菜嘅。咁嗱，今日呢我買咗盒豆腐翻嚟。咁啊呢個盒呢就攞嚟保護嘅，啱啱好呢就可以裝2個包仔。咁買咗翻嚟之後呢，就攞水浸住佢，跟住擺落雪櫃。OK 咁啊俾大家睇下先。就咁樣嘅咁好啦。嗱，咁呢。呢個咁嘅菜式呢，咁其實製作呢就好簡單嘅啫。咁如果大家有一兜滷水喺度嘅話呢，就根本上就即係唔需要搞開滷水嗰部分。咁如果係大家呢，呢個冇一兜長期嘅滷水喺度，咁點算啊？可以緊急開一個滷水嘅，咁啊需要花少少時間啦。咁我喺説明嗰度呢，我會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係緊急開滷水嘅方法。咁其實之前我已經做過㗎啦。好啦，咁啊首先呢，其實就只要有咗個滷水之後呢，其實好簡單嘅啫，就要滷熟佢就係㗎啦。不過喺滷之前呢，要飛水啊。咁呢，呢個豬腸呢，我就俾咗2條啦。咁啊，呢個係最即係最長時間嘅。咁啊，同佢飛水呢，就要飛40分鐘，即係連飛水大炆40分鐘。咁啊，放幾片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呢，就放啲白胡椒，或者係好似我咁樣呢個我嘅寶貝咁啊，呢個青花椒放少少落去啦。好嗱，咁呢就先係炆佢40分鐘先咁大家見到嗰啲紅腸嘅，咁嗰啲紅腸呢，就唔需要係特別處理嘅，洗乾淨之後呢，直接等陣間呢就擺落滷水一齊滷，好快熟嘅啫。紅腸就咁豆腐呢，就又係啦，洗乾淨之後就掟晒落呢個係滷水嗰度。咁等陣間呢，我再開滷水嘅時候就同大家去分享點樣去處理呢個滷水呢。即係呢個滷水拼盤會更加惹味嘅。OK 咁嗱，呢度唔阻大家時間啦。呢個要炆幾耐啊？40分鐘。OK 嗱，咁我計時啦。嗱，點解呢豬腸呢要炆咁耐呢？主要個原因呢，就係因為呢豬腸呢就比較上係韌少少嘅，大家想腍嘅呢係最少要40分鐘。咁如果大家再想腍啲嘅，可能要加時到上去50分鐘60分鐘嘅。OK， 咁呢就全程大火咁大家見到嗰啲豬腸咪有啲紅色嘅，因為擺埋嗰啲紅腸一齊，嗰啲紅腸甩色嘅。通常都係咁噶啦。咁呢啲紅腸就係紅布腸正式個名叫做。咁呢就係去呢個急凍鋪今日做咩成日食螺絲？去急凍鋪呢就一定可以買齊晒啲資料噶啦，啲材料噶啦。咁至於呢嗰啲豆芽呢，同埋係豆腐呢，就去豆腐鋪買就一定有嘅。咁大家唔使擔心，呢啲材料全部都好容易買到嘅。OK， 好啦，嗱咁唔同大家唔阻大家咁多時間啦。咁等陣間呢，我要擺嘢落去滷嘅時候，同埋呢要點樣去處理芽菜嘅時候，我先再開機啦。OK， 等陣間見好啦，大家嗱，咁呢就嗰啲豬大腸呢，就已經係炆咗40分鐘噶啦。過完冷河啦，嗱而家就變成咁啦。咁呢我就翻熱翻呢個滷水。咁而家亦都滾咯喎。咁開始放料啦咁首先呢，就
就放晒呢個豬大腸啦，咁啊仲有2碌浸洗乾淨嘅紅腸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呢，就將2磚洗乾淨嘅豆腐啦放埋落去啦，咁得未呢？梗係未得啦，我哋有要求噶嘛，係咪？咁嗱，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噶啦，咁呢，就如果你想啲滷水呢更加正、更加入味、更加惹味嘅話呢，每一次即係每一次滷物嘅時候呢，放一紮葱落去，咁啊呢個葱都好平啫，3蚊雞啊，3蚊雞一紮，咁啊去慣街市嗰啲朋友仔呢，都應該知道噶啦。好啦，呢個時候呢，我哋呢就開翻大嗰個火，就滾咗佢先。一滾之後呢，跟住然之後呢，就焗佢20分鐘。咁嗱，大家呢，先頭我係咪淨係同呢個豬大腸就獨立咁去飛水加炆啦，就40分鐘係咪？咁嗱，先頭呢個仔就問過我，佢見到我整滷水，佢話喂，呢豬大腸夠唔夠腍㗎？我話夠腍㗎啦 ，OK 嘅。咁嗱，而家咧就等佢滾翻啦。好啦，嗱，咁我落咗紮葱咯喎，夠味啊？梗係未夠啦。想佢啲滷水更加濃香咧，就放少少酒落去，大概50ml度啦。咁就可以令到咧嗰個滷水咧就揮發出呢個幽香出嚟嘅。OK，嗱，咁我而家咧就開緊大火去滾嘅，咁呢就一翻滾呢，就即刻呢就可以係上鑊蓋，上煲蓋，跟住然之後呢就熄火，就焗佢20分鐘，咁就可以做到乜嘢啊？做到呢就係個豬大腸夠腍，豆腐夠滑，咁而嗰個嗰個紅布腸呢，亦都係基本上入味嘅 ，OK。跟住然之後呢，喺呢段時間裏邊呢，我就做其他嘢啦，洗芽菜啊，整呢個韭菜啊咁樣。咁等陣間呢，唔好以為滷完呢個就完㗎咯喎。咁我呢，呢個滷水拼盤呢，就同其他嘅人或者係甚至乎做生意嘅呢，係有少少分別嘅。咁我話到明豉油皇啊嘛，梗係仲有其他嘢加落去啦，係咪？好啦，而家開始大滾咯喎，記住啊，大凡滷水你想佢惹味嘅，攞一紮生葱落去；想佢更加幽香嘅、更加香氣嘅，落啲酒落去。OK， 咁啊重本啲嘅落玫瑰露都唔怕嘅，其實落玫瑰露啊更加香啦。不過我就未試過，因為玫瑰露配雞啊、配豬肉嗰啲就好香，真係好香。但係呢，你話配呢個老豆腐我就未試過，唔敢包。不過大家如果有勇於實驗嘅勇氣，可以試下嘅。OK， 好啦，嗱，咁我而家先熄一熄機先，等陣間呢，我要灼芽菜啊、灼韭菜啊，同埋擺埋嗰個拼盤落去呢，我先開機啊。等陣間見。係啦，次次都唔記得咗啊！即係嗱，我而家熄火啦，滾咗啦 ，OK， 跟住然之後呢，就係20分鐘嚇，咁呢，就上咗鑊蓋，20分鐘焗20分鐘，咁呢個滷水呢，呢個滷物呢，就完成㗎啦 ，OK。好啦，大家咁呢，我就已經係切完啲滷水料，咁啊而家進行咧呢個最後一個步驟啊，就係灼呢個芽菜同埋韭菜 ，OK， 咁呢，嗱一樣啦，一如以往啊，咁啊煲滾咗啲水之後就要落鹽糖味啦，預先落少少味之餘呢，亦都可以保持呢啲蔬菜係常綠啦，咁啊唔需要放梳打粉嗰啲或者鹼水嗰啲嘢㗎啦 ，OK。咁啊，最後尾瀨少少油落去啦，亞麻膠落嚇。好，咁啊，將啲生嘅芽菜放晒落去啦，啲大豆芽，咁啊，滷水咧，即係滷水拼盤咧個碟底咧，咁啊通常都係大豆芽㗎啦。大豆芽咧，除咗係營養豐富之外咧，最主要咧就係佢襟呢個熟啊。
即係唔會話太過容易老啊。OK， 就算係煲湯咧，煲到好耐咧，佢都仲係相對地比較挺身嘅。好啦，嗱咁咧，我話俾大家睇下我先頭切好嘅滷水料啊。咁啊，有紅腸啦，有豬大腸啦，有豆腐。哇！尤其是係呢個豆腐咧，大家睇唔睇到？凍有，睇唔睇到啊？凍有啊！顏色靚唔靚啊？效果好唔好啊？嗱，咁咧先頭就講話擺落滷水嗰度咧就20分鐘係咪？咁啊嗱，呢個20分鐘其實有講究喎。點解要係20分鐘咧？等陣間咧我做埋呢個之後，我再同大家一次過解釋晒啊！咁嗱，大豆芽要幫佢灼咧，就可以灼耐少少嘅，灼到佢滾為止 ，OK。咁咧佢先至有機會軟身少少嘅。如果唔係嘅話咧，相對地佢都係比較上係硬身啦，同埋咧係會有一陣臭青味嘅 ，OK。咁呢個時候咧，嗱淥大豆芽咧就比一般嘅即係蔬菜咧就要耐少少嘅，大家要記住啊！咁嗱，而家開始有少少滾啦，咁啊，大家嗱，即係我呢個滷水拼盤咧，有紅腸啦，有豆腐啦，有豬腸啦，其實咧幾樣嘢係大纜都扯唔埋邊嘅。不過大家亦都知道咧，即係去呢個打冷鋪咧食嘢咧，咁通常滷水拼盤咧都係呢3樣嘢㗎啦。咁當然都仲有，譬如話係墨魚啊、鵝片啊嗰啲啦。咁但係鵝片就冇乜可能嘅。我曾經諗過整墨魚嘅，因為我見到有墨魚仔賣。不過咧就我哋屋企嘅老嘅墨魚就會黑掹掹啲咯，因為我哋用翻普通嘅滷水啊嘛。咁如果係正式潮州打冷鋪嗰啲墨魚嘅，梗係用紅色啦，係咪？咁但係嗰個就另外一個滷法啦。OK 啦，咁啊嗱，而家基本上咧大滾咯喎。咁如果大家咧中意食硬身少少嘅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係離鑊㗎啦，就可以先撈起佢先啦。咁點解我又唔熄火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仲有韭菜，哇！真係呢個我哋即係大家都知啦，我食菜係食得好犀利嘅，我哋屋企。咁所以咧就唔係淨係大豆芽菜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落呢個係等下擺好先，即係要落韭菜啦。嗱，韭菜咧弱略灼一灼就得㗎啦，所以咧一放落去咧即刻熄火。記住啊，韭菜咧就同大豆芽係完全兩回事嚟嘅，但係又唔知道點解喎。滷水拼盤係幾樣嘢唔拉更嘅，搞埋一齊嘅喎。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即係將啲韭菜弱略灼一灼佢就得㗎啦。嗱咁咧，我呢個滷水拼盤咧就同即係出邊咧坊間或者大家所理解嘅有少少嘅分別嘅。少少嘅分別喺邊度咧？直至到呢下 moment 咧，都同出邊係一模一樣嘅。但係等陣間咧臨食之前咧嗰下小動作咧，就同出邊好唔一樣。咁咧就滷水拼盤咧，其實通常大家都係空口食嘅多，係咪？咁但係喂，我作為家廚嘅，我要整個餸出嚟，我第一樣嘢要諗嘅係乜嘢啊？一定要送得飯。如果送唔到飯嘅話咧，唔夠惹味嘅，唔夠即係香口嘅話咧，咁變咗咧，即係就失卻咗佢嗰個即係我哋家廚作為呢個係即係主要嘅煮嘅餸咧，都係作為一個餸飯嘅用途嘅 ，OK。咁所以咧，我陣間仲要加工一下嘅。好啦，嗱到呢個時候得咯喎。
跟住然之後咧，我擺上去，大家唔好介意啊，地方淺窄，我攞個爐頭嚟做演示啊，擺位啊 ，OK， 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原先嘅呢個豆腐咧，就一齊擺落去。哎呀，真係太多料啦！我哋都冇辦法啦，因為咧呢個係家廚，即係我哋成日咧要做嘅。好，搞掂啦喎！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咁呢個由呢個開始咧，我就同出邊咧有少少嘅唔一樣啦。咁唔好意思啊，擺碟我就比較差少少㗎嚇，咁亦都係家廚常見嘅現象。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做乜嘢咧？我哋落啲熟油落去，主要咧就落喺嗰啲豆腐嗰度啊。咁呢度好少嘅啫，咁我而家咧落嘅熟油係豬油嚟嘅 ，OK。跟住然之後咧。咁咧，底下嘅菜就會有味㗎啦 ，OK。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先頭咧多餘嘅滷水汁咧倒埋落去。呢個咁嘅滷水拼盤係咪好豐富咧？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咁先頭咧，大家都睇到嘅即係我嘅豆腐俾大家演示嘅時候，大家係咪覺得好燉又啊？係啊！咁其實咧，呢個豬腸啦，呢個係紅腸啦，咁樣同埋豆腐真係唔拉更嘅。大家咧嗰個即係熟嗰個程度咧，嗰個所需時間都唔一樣嘅。咁大家要注意一下。咁我而家咧就開始做總結啦。咁咧。呢個滷水拼盤入邊咧最難處理嘅咧就係呢個豬大腸，中間嘅豬大腸 ，OK。咁呢個係紅腸咧，相對地容易處理嘅。豆腐咧其實亦都好簡單，大家之後見到我係咪就咁將啲紅腸豆腐掟晒落去就係啊？係啊，滷水其實就係咁簡單㗎啦。OK， 好啦，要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先係燜咗嗰個豬大腸燜到佢腍先，咁咧就大火40分鐘，放呢個花椒啦，放薑片啦，幫佢一來幫佢除雪氣啦，二來幫佢增味啦 ，OK。跟住然之後40分鐘之後咧，拎起啲大腸之後咧，就輪到咧嗰個滷水，咁滾咗之後咧就將全部嘢同時間掟落去 ，OK。咁咧大滾咗之後就焗佢20分鐘。咁就可以做到咧，豬大腸夠腍，呢個紅布腸咧就剛剛好熟，即係剛剛好夠腍，跟住然之後豆腐又保持軟滑，先頭睇到啦，燉又咁樣，係咪啊？咁就唔會話有過熟過硬嘅現象，因為豆腐好鬼抵死嘅，因為你有嗰啲滷水有味噶嘛 ，OK， 咁有鹽噶嘛，咁變咗咧，你係如果嗰個豆腐咧，你係淥得佢太耐嘅話咧，灼得佢太耐嘅話，佢會收縮嘅，即係啲水分會流晒出嚟嘅，變咗就硬身啊嗰啲豆腐。但係先頭大家見到我啲豆腐仲係好嫩滑嘅，變咗就3種口感啦，腍、滑、軟，係嘛 ？OK， 跟住然之後呢個紅布腸咧，經過呢個滷水滷過之後咧，就好香口嘅。我個仔咧，先頭我俾佢試食，我個仔咧就好鬼憎食紅布腸嘅。但係先頭咧，我問佢：喂，嗱，你最憎食呢嚿，我俾你試下。好唔好食啊？佢點頭話好食。我話如果呢個都好食咧，呢個滷水拼盤咧就一定係冇得輸嘅。OK， 得唔得？嗱，好啦，咁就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係啦，仲有咧就係你個滷水每一次滷
密嘅時候咧，記住一定要加個葱球落去，即係生葱球。咁個葱球好平嘅啫，就3蚊雞買一紮，跟住一紮成紮抌晒落去啦。咁嗱，我喺個影片入邊咧，就即係紮得靚靚仔仔啦。咁啊，如果你屋企咧，其實紮葱球咧都幾難紮下嘅。咁如果你屋企咧，即係你做唔到呢個動作，算啦，全部掟晒落去就係㗎啦。OK， 得唔得？咁啊，另外咧，想佢提香咧，即係更加有揮發嗰種滷水嘅香味咧。加少少酒落去，咁我先同佢加咗50ml，OK， 得唔得啊？咁如果係原先大家屋企裏邊已經有兜現成嘅滷水，就唔使做任何調味料噶啦。如果唔係就過鹹噶啦，OK 嚇？大家要記住，因為點解紅寶腸鹹噶嘛？另外咧，豬大腸吸味吸得好緊要嘅。如果咧你如果你係偏鹹少少咧，佢係好容易食得出嘅。反而豆腐又冇乜所謂，我哋鹹少少，OK， 得唔得？記住啊，呢幾個要訣咁咧就嗱呢個咁嘅滷水拼盤咁就完成啦嚇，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嚇，咁啊唔講咁多啦，去食飯啦嚇，整完嘢食就拜拜，希望大家中意啦。係唔好意思啊，漏咗一樣嘢，咁咧嗱，大家咧就知道我有兜萬年滷水喺度啦，咁我相信咧長期跟開 follow 開我嘅觀眾咧，亦都學咗我係整到兜滷水喺度嘅，咁就呢個係滷水嘅做法啦，係咪？有現成滷水，乜嘢都唔使做嘅，淨係加葱加酒 ，OK。咁但係如果係又想食，但係要開呢個急速開滷水，即時開滷水，一次性嘅滷水點算呢？嗱，咁呢，我喺説明嗰度呢，我會加翻就係之前呢有個快速滷水嘅做法嘅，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啦。再偷雞嘅其實好簡單嘅啫，點啊？現成去呢個燒臘檔呢，就買呢個豬腸啊，買呢個墨魚啊嚇翻嚟，咁啊豆腐呢，自己豉油糖。咁啊，撈一撈咁就可以食，就好簡單嘅 ，OK， 得唔得嚇？咁啊唔好意思啊，呢度補充翻少少啫，阻大家時間，唔好意思，拜拜。